嘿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到我 channel。咁上一段片呢，我就冇講過任何嘢嘅情況下，就拍咗呢一盒嘅果汁酥啦。呢個係一盒會發聲嘅果汁酥啦。咁我研究到個玩法啦，咁樣就同大家重新再玩一次啦。咁我哋首先睇下封面先啦。呢個就係01嘅，咁我都係有02嘅。咁我哋順便拍埋啦。咁呢個係封面啦，咁上邊就有橙同埋提子嘅圖案啦，側邊就加布果汁酥，咁後邊係啲安全指引啫，咁說明書喺呢度啦，咁大家可以 scan 嘅。咁呢個就係第2 set 啦，咁呢個就係 chocolate 嘅，咁上面就黑白朱古力啦，咁側邊都係一樣係果汁酥，後邊嘅安全指引。就係咁啦。咁打開之後咧，咁就有呢4粒嘅可以發聲果汁酥啦。咁就逐一睇下啦。咁就主角嘅果汁酥啦。咁後邊就多咗喇叭、電池，然之後一樣都可以撳掣嘅，咁就可以彈開啦。咁然之後後邊又多咗2粒掣，一個就係發聲嘅按鈕啦，下邊呢個就係 reset 嘅按鈕嚟嘅。跟住就 Patching Timmy 啦，就用腳嗰個嘅橙色嗰粒，跟住打開係咁樣啦，後邊一樣嘅啫。跟住就到 Chocolate 呢個黑朱古力啦，跟住後邊一樣都係喇叭，白朱古力都係。咁樣我攞3粒普通 DX 嘅比較下啦，咁我就冇買到副騎嗰把槍嘅，咁即係我冇白朱古力喺手，咁得3粒普通 DX 嘅啫，咁樣就睇下啦。咁就個 size 就大咗少少嘅，後邊設計都唔同咗啦，咁但係後邊係一樣嘅。咁就呢個就唔可以拆出嚟嘅，呢個 set 死咗嘅。呢邊係可以拆出嚟啦 ，DX 呢個係咯，就係咁樣啦。跟住就 Patching Timmy 啦，一樣嘅啫。跟住最後就黑朱古力㗎，黑朱古力有啲唔同嘅，就係上邊呢度斜上去嘅呢個位，呢個位斜上去，但係 DX 咧就係平面嚟嘅上邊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就逐一試下啲果汁酥嘅聲啦。咁樣咧就主角呢粒先啦。咁呢一 set 嘅果汁酥咧就有3個模式嘅。第一個模式咧就係果汁酥嘅自己嗰啲嘅聲啊。咁第二個就係主角嘅台詞聲啦。跟住第3個咧就係變身嘅聲啦。咁樣呢一粒同埋白色嘅呢一粒，兩位主角同副騎咧都係會有呢個嘅 BGM 嘅。咁首先都係有個 Boost 嗰首主題曲啦，跟住呢一粒嘅果汁酥咧就有 It's Me 嘅 BGM 嘅。咁另外呢個就有另外一個嘅 BGM 啦，嗰個我唔知叫咩名，唔好意思啊。咁就聽下佢嘅先啦。咁就掹咗住條先啦。咁就會有 Poppy Gimme 嘅音啦。咁跟住咧就跟說明書講下。咁咧佢就會有18種果汁酥自己嘅聲嘅。咁我哋就逐一聽下啦。
就係咁多啦。咁就開始重複咋。咁樣咧，點樣去有呢個 BGM 咧？咁就長按呢個掣啦。咁就係嗰本首主題曲嚟嘅。咁跟住再撳一下，都係可以出到聲嘅。咁跟住咧，再長按就係第二首 BGM 啦。好得意。就係咁多啦。好，跟住咧，點樣切換個模式咧？咁切換模式之前咧，咁佢除咗有18個嘅台詞之外咧，咁佢仲有呢啲叫做自動模啊，即係咁就撳住側邊呢粒掣啦，再同埋呢個一齊撳嘅。咁跟住撳呢個咧，就會連續有5個聲同時出現啊！咁每次撳應該都唔同聲嚟嘅。咁點樣退出個模式咧？一樣都係撳翻頭先嗰兩粒掣，咁就可以退出㗎。咁切換第二個模式，即係台詞模式咧，咁就連續撳呢個2下。係有陣時候係接觸不良嘅，係。咁就頭先講咗第一句嘅台詞啦，咁跟住就第二句、第三句。咁跟住第3個模式就撳呢個2下啦。咁入咗呢個模式咧，就可以攞去爆條腰帶度變身。咁我哋等陣先再試啦。我哋就試下黑川娟美嘅聲啦。咁佢一樣都係有18種嘅個支咗自己嘅聲嘅。咁就掹咗轉條咯。黑川娟美。咁就一樣都係18種嘅聲啦。咁跟住就係重複㗎啦。咁佢一樣都係有嗰個嘅自動模嘅，一樣都係同樣嘅按鈕啊。好似同傾緊偈咁樣。
跟住轉去台詞啦。さっきと味違う。みんな集合。集まって整列。変身。俺にも守れた。就係咁多啦，跟住就係變身模式。咁一樣都係嗰18種嘅聲嚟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就攞條腰帶出嚟試下啦。咁我哋就攞條腰帶出嚟，咁我哋就轉咗嗰個毛佢啦。咁大家聽到就多咗2個聲效啦，跟住就必殺技啦。咁最後必殺技都係多咗呢個音效啦。咁就完㗎啦。咁跟住就到佢啦，一樣都係撳2下啦。咁跟住就必殺技啦。咁佢呢個咧係有 BGM 模式㗎嘛，咁就撳翻呢2個掣一下嘅，跟住就變身。就係咁樣啦，一樣都係可以撳到啲台詞嘅。咁就咁樣，我費事中咗版權，咁我就關咗佢。咁另外呢粒咧，呢粒好可惜，呢粒就冇呢個嘅BGM 嘅應該。咁我哋今集就拍住咁先。如果大家鍾意嘅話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 comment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下一集同大家玩朱古力。